咁今日就講政府干預對效率有咩影響。咁首先你要記得翻嗰一堆盈餘係講緊啲咩啦。咁首先消費者盈餘就係講緊你買嘢嗰陣時，某程度上賺到嘅錢。咁咩叫某程度上賺到嘅錢咧？譬如用翻之前嗰個例子就係你上完體育堂，你好口渴，想飲支凍水。咁所以因為你好口渴啦，你甚至為咗支凍水咧，願意用10蚊去買。但係最尾咧，一支凍水可能 canteen 就賣5蚊嘅啫。咁你係咪某程度上賺到5蚊啊？10+5。咁之後你第二支凍水，你飲完一支冇咁口渴啦嘛，你唔會繼續用10蚊去買啊嘛，願意係咪先？咁所以你第二支水就係願意用7蚊去買，你一樣用5蚊去咗買嘅啫。你願意用7蚊，實際俾咗5蚊，你某程度上賺咗2蚊。咁所以如果你 total 買咗2支水，你某程度上 total 賺咗7蚊。你 total 賺到嘅錢就係你個 consumer surplus， 你個消費者盈餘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從計數上面去睇咧，就 CS 係點樣計咧？就係 MB 同 P 嘅差距一直加到幾時咧？你買咗3支水嘅話咧，咁咪1、2、3加3次咯。你買咗2支水，咁咪加1、2、2次咯。你買1支水，咁咪加1次咯，得唔得？咁生產者盈餘都一樣嘅啫，都係 MC 同 P 嘅差距。咁因為 P 會大過 MC，咁所以為咗避免有負數咧，就 P 減 MC 嘅啫。咁技術上咧，佢哋都係做緊即係計個差距嘅啫，得唔得？咁所以你就算用 MC 減 P 都計到一樣嘅數字，-4、-2，你會計到個-6，數字上係一樣，得唔得？差個正負嘅啫。咁所以嗰一堆盈餘只不過係講緊嗰個差距嘅啫，得唔得？咁所以首先如果有 price fall 有嗰個價格下限會點咧？你有效嘅價格下限 PF 喺度啊嘛，高過均衡價格。你買咗幾多件啊？你想買咁多件，佢想賣咁多件，咁最尾實際上真係買咗幾多件啊？買咗 QT 咁多件咯，得唔得？ Quantity transaction 買喺度咯。咁所以consumer surplus 點樣揾咧？ demand 同個 price 嘅差距有好多噶嘛，好大噶嘛先。但係我哋加到幾時啊？我哋需唔需要1拍？唔需要噶嘛。加到幾時？加到 Q 你買咗咁多件，demand 同 price 嘅差距加到幾時？加到 Q 咁多件。咁所以consumer surplus 就喺度啦。咁 producer surplus 都一樣嘅啫。supply MC 同個 price 嘅差距有好多 area 喎。咁加到幾時啊？加到 Q 咁多件，所以price supply 差距加到 Q 咁喺度咯。但係你原本 total social surplus 最大係幾時㗎？咁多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少咗邊一 part 啊？少咗一 part。Deadweight loss 就係講緊你賺少咗嘅錢，得唔得？某程度上賺少咗嘅錢，得唔得？Deadweight loss 好唔 OK？咁所以價格上限都一樣嘅啫。一個有效嘅價格上限咧，就係 below 均衡點噶嘛，或者 below 嗰個均衡價格噶嘛。Price 喺度啦，你買咗幾多件咧 ？Supply 就係俾你咁多件 ，demand 就想你咁多件。咁所以你就係買咗咁多件嘅啫，得唔得？消費者盈餘，咁咪 demand price 嘅差距加，有冇加咁多咧？冇啊嘛，加到幾時啊 ？Q 咁多件，1、2，咁咪加咁多啦，得唔得？Supply price 加到 Q 係唔多，咁所以 producer surplus 就喺度。Deadweight loss 你某程度上賺少咗嘅錢喺邊啊？喺度咯，得唔得？呢個三角形。咁之後quota 配額啦。quota 喺度 ，price 喺邊啊？喺上面呢度啊嘛。supply 同 demand 嘅相交位。咁呢個 quantity transaction 咪喺度咯。咁所以consumer surplus 喺邊啊？demand price 嘅差距
加到幾時啊 Q 咁多得唔得 ？Consumer surplus。Producer surplus 喺邊啊？Supply MC price 嘅差距加到幾時啊 Q 咁多，今日咁多咯。你賺少咗幾多啊 ？Deadweight loss 咁多得唔得？咁之後啦，個影響有點樣揾咧？好簡單嘅啫。你原本最盡可以賺到咁多噶嘛？如果原本咧係冇任何事件發生嘅，原本喺度交易個 price 喺度 ，PS 為呢個三角形啊嘛 ，price supply 嘅差距，如果原本個 P 喺度，咁你對比翻以前同而家，你係咪少咗呢一 part 啊？少咗，你係咪多咗呢一 part 啊？一加一減，知唔知啊？唔知啊嘛，咁所以係可加可減啦，亦都可以唔變啊，唔得。但係啦 ，consumer surplus 咧原本咁多，你而家咁多，你咪少咗呢個梯形啊？咁所以啦，一定就跌噶啦，因為你冇一 part 係多咗嘅，得唔得？咁價格上限都一樣嘅啫。原本冇任何事發生，如果假設喺度嘅話咧，呢個 producer surplus 原本喺度，而家喺度，你係咪少咗呢個梯形啊？有冇多到嘢啊？冇啊。咁所以啦 ，producer surplus 就一定跌噶啦。consumer surplus 咧原本喺度，而家喺度，你係咪少咗呢個三角形啊？你係咪多咗呢個長方形啊？咁所以啦，可加可減啦，就一加一減或者一等於得唔得？咁配額咧，配額點睇咧？原本喺度 producer surplus， 而家喺度多咗一個長方形，少咗一個三角形。咁所以啦，可加可減，可等於 consumer surplus 咧，原本喺度少一個梯形，有冇多到啊？冇多到，咁所以啦，一定減啦，得唔得？